Hello， 歡迎翻到嚟三個小生活家，即係要用多啲你呢一個嘅 studio， 呢個收音各方面實在太正，無人歡迎啊！係咁今日咧就講咩呢？因為幾集之前啦，阿 Jo 你就講咗一個比較沉重啲嘅 topic 啦，係嘛？亦都係好 hit 嘅近排嗰套由嗰套戲《愛地獄》去講翻你個感覺係點啦？冇錯。不過上次就你獨腳戲係啦，一個喺度講咁我哋咪前都好似研究咗，其實呢個 topic 都可以再深入講去講多少少，尤其是我哋移咗民，好嘛？咁不如轉頭同大家分享下好冇 ？OK， 今日節目開始之前，都係記住訂閱、分享、點讚，三個小生活家。OK， 出發 ，Let's go。喂 Jo， 其實上次你自己去有感而發啦，從心咁樣去講翻嗰出戲，因為我都睇咗啱啱。係咁，我發覺咦，都聽落都有啲感觸，因為會唔會係因為我哋嘅年紀問題呢？我諗一定係嘅，即係始終我覺得喺我哋呢個階段呢，就係又有上邊嘅一輩，係又有下邊嘅一代，係咁變咗其實會接觸到嘅嘢，其實喺呢世嗰出戲裏邊呢，我哋即係隨時其實都會面對到，好快面對到。因為其實說實話，你記唔記得好得意嘅？幾年前我諗出嚟做嘢呢，好多時就係講話邊個拍拖，或者邊個結婚，一齊去飲咁樣。係過咗幾年之後呢，生小朋友。係說實話呢2年反而就真係多咗邊個嘅父母。係啦，唔喺度啦，定點樣？係真係一段一段嘅時段，所以你咁樣講嘅時候，覺得我哋啱啱叫做踏入50歲咧，呢個 age 其實都幾信。我年初嘅時候都講咗啦，都好關鍵。係啊，所以變咗你咁樣講，我睇翻你講，即係你拍完嗰條片，我做剪接啦，叫做去望一望翻，就感覺係真係，因為你年輕嘅 YouTuber 其實佢講唔到太多。佢最多可能講下呢套片有啲咩踢呢，或者啲咩金句啊，咁但係反而落翻我哋自己身上呢，我發覺尤其是我哋移咗民，你見到譬如戲中哈羅文個仔又係移民去澳洲，係咪？咁即係我哋諗翻嘢，其實有好多嘅情節，其實都喺我哋身上可以你叫做有啲唔同嘅感受，設身處地係咪？係咪？因為譬如你講下，你上次都講咗少少嘅，有冇啲咩補充翻呢？其實？我上次主要就係講有一句金句啦，生人都好多地獄要破啦。咁其實喺如果你話睇翻移民呢路上邊呢，其實每一關都可以話係一個地獄嚟嘅。絕對啦。嗱，譬如話你嚟到呢度適應啦，嚇揾工嗰方面啦，嚇稅制啦，我嘅強項就係要點樣破稅局，合法地破稅局嘅地獄。收入嘅一個唔對稱啦，點樣去攞到一個生活嘅平衡啦？即係呢啲嘢其實尤其是我哋叫做中年先過嚟嘅，始終都會有一個依賴或者有一個對比。即係你話如果嗰個係後生嘅可能 Stream A Stream B 嚟嘅，佢好後生嚟嘅，佢未必個感受好似我哋咁深，因為始終我哋都叫做喺香港打滾咗20年都10幾年啦，係咪？咁有一個對比呢，其實係某程度上係難啲嘅，係咪？咁所以即係呢樣嘢就亦都可以即係從嗰出戲嘅裏邊有感而發咯，就即係其實都好多地獄要破啊，係即係好多關要過，即係頭先你係咁嘢都數嗰幾關，尤其是有陣時你破唔到某一啲關嘅時候，即係好似打遊戲機咁樣，你過唔到啲關嘅時候，你可能又會同你老婆或者同你嘅伴侶鬧交啦，一定會係咪？咁小朋友有陣時都好得意嘅，有陣時啲家長慣咗要小朋友讀書，但係嚟到又冇書，佢有翻學㗎，但係好似唔使讀書咁。又喺度嘈啦，係啦，又或者一陣間佢哋又唔知走去邊度玩啦，又或者你知道加拿大食好多嘢都合法噶嘛，
即係再走出去又試一試嘅時候，有關係又唔好啦咁樣。即係其實都幾多唔同嘅嘢要做。所以我就上次睇完你嗰條片，我發覺咦，真係可以講多少少，感受良多。尤其是其中有一段，如果大家你會記得就係許冠文係咪中咗風？跟住佢個仔係移民啊，為咗個小朋友。係啊，即係某程度上，我自己覺得，因為佢去澳洲啦，係咪？咁我哋而家身處加拿大啦，咁有啲朋友去英國啦。我哋時時都講一句嘅就係，你移民會唔會因為淨係睇住小朋友咧？而放棄咗睇個大人咧，即係爸爸媽媽啦，係啦，即係有啲朋友成日講，係咪因為個細而放棄咗個大？即係譬如你睇嗰套戲，其實正就係講呢樣嘢。佢哋一個小朋友啫，係啦，即係話為咗小朋友，首先就係佢要信教啦，洗禮啦。OK， 嗱，冇話 right or wrong 嘅，因為我曾幾何時好細個，即係小朋友細個嘅時候咧，都講一樣嘢就係，的而且確有啲學校係有分家噶嘛，你。咁我就不嬲冇信教，阿 Jo 你好信啦。咁但係有啲朋友就話，其實就算你因為學校而信教，佢話唔係壞事嚟嘅，亦都係一個 way 去引，可能係一個 way 一個旨意去引導你去信教，咁慢慢就令到你即係信咗個宗教，都會有咁嘅機會。OK， 咁啊，所以姑勿論呢樣嘢 right or wrong，亦都係 open question 啦。咁但係問題佢下一步就係突然之間佢就冇出個聲啦，移民去澳洲啦，仲叭即刻走啦 kind of 係啦。咁變咗我哋會諗翻啦，譬如我哋自己過嚟，咁究竟我哋會唔會話有啲朋友，如果我唔中意香港，我唔移民翻去嘅，即係我唔回流翻去嘅，咁但係父母係身體啊、年紀啊會慢慢大噶嘛。OK， 咁小朋友好話唔好聽，你移民過嚟小學啫，讀多幾年中學，再去就係大學。大學咁個小朋友仲需唔需要你去跟住佢咧？去到嗰時你會點諗咧？咁係啦，所以變咗呢啲係一啲 open question 嚟嘅，即係冇話 right or wrong，冇係啊，個個家庭個個情況都唔同，係啊。不過我諗即係 reflect 翻你頭先所講嗰樣嘢啦，即係如果擺喺我嘅情況，我咁睇咧就，如果我係獨生嘅，即係我冇兄弟姊妹嘅。咁呢個交叉點咧，就真係可能要諗耐啲，因為始終如果即係叫做香港冇人睇住長輩嘅話咧，始終即係佢哋都係去到一個年紀就開始即係要留意翻個身體啊。佢亦都唔可以話每一年飛2次嚟呢度探你，同埋即係對佢嚟講都好辛苦啦。你香港你點樣即係搞得住啊？各方面，因為你唔通老人院，但係香港老人院其實的而且確。除非我而家改進咗啦，舊時嚟講係真係唔係好得噶嘛，係咪？即係你記唔記得我哋訪問過呢度嘅老人院靚嗰啲嚇，要俾錢貴都唔平嘅，係真係好靚嘅。但係香港我就唔係好覺有類似，冇。我諗而家都冇。我諗如果佢提翻，諗有啲朋友同我講大灣區可能有，係啦。咁的而且可能有啲老人家話：你唔好翻嚟，我去大灣區。可能俾幾千蚊港紙，我唔知呢個價錢啦。我喺度亂咁喺度想嘅啫。可能俾幾千蚊，就已經可能有一個會唔會似我哋之前幾年前訪問嗰個有啲好靚嘅一個 kitchen，有好靚嘅桑拿，有好靚嘅譬如剪頭髮嘅地方啊，打乒乓波啊嘅。我唔知道會唔會大灣區有啊？但香港我相信冇啦，香港應該冇。係啊，係即係所以頭先好似你咁講，係啦就。即係如果獨生嘅話，都有啲難度，係有啲難度，有啲即係有啲交叉點要諗。咁但係你話如果唔係嘅，咁喺香港繼續有其他兄弟姊妹，咁佢哋都係唔走嘅話，即係佢哋嘅決定都係繼續留嘅話，咁其實去做呢個決定嘅話咧，亦都會容易啲咯。相對上好啲，咁當然都要睇翻嗰個關係啦。譬如話，如果不嬲你父母係你 take care 翻開嘅，即係可能你係大哥咁樣，你 take care 開嘅，咁你有細佬妹咁樣，咁你離開咗幾年或者離開咗10年8年，咁由細佬妹去 take care，咁跟住你要睇翻啦。佢哋如果 OK 嘅，咁啊冇問題啦。咁但係如果唔係，你會唔會又覺得好似好自私咁樣，自己走咗去，而交晒俾細佬妹去做咧咁樣，係啦。
咁但係亦都咁講，可能又都舉個例就係，到時你離開咗幾年，但係到時你可能你啲細佬妹，佢又可能唔知飛去英國啊，去加拿大啊，去澳洲，咁可能又走一個噶咯，係啦，咁到時你又會唔會翻去 take care 翻呢？咁樣，但係可能我又唔想翻去，咁點樣呢？會唔會接佢過嚟呢？但可能佢又唔想嚟，你知道其實呢度凍得嚟，真係唔係，即係我哋都覺得可以啦。有陣時譬如今年暫時都未話好凍啦，咁但係有陣時對於老人家嚟講，可能呢啲嘅氣温已經覺得好凍噶咯。係啊，同埋始終老人家一樣嘢就係佢更加需要方便咯。即係佢唔一定，即係香港起碼佢真係唔一定要揸車。咁呢度某程度上你都可以話，譬如話某啲區嘅你可以唔揸嘅嚇，3號路嗰度咯。係啦，咁但係唔揸，咁佢嗰個路程唔會因為咁而近咗咯。即係香港就係方便同埋近啲，同埋多朋友啊！你喺香港係嚇，即係你嚟到即係得而且確得你一個咯。係啊，即係你可以新識朋友嘅，但係你同佢啲街坊咧，同佢啲街坊街里係兩樣嘢嚟嘅。係啊，嗰種感覺係唔同嘅。係啊，即係有陣時有啲朋友講笑咁講，你喺香港就算忙又好咩都好咧，佢唔會病嘅。但係一飛遠咗去某個地方咧，就好快病。係咪？即係可能係天氣，亦都可能係嗰個生活模式上嘅唔同。係咪？咁所以呢樣嘢大家留意翻，同埋又或者我哋另外有個 scenario 就係。你自己可能喺加拿大，但可能我細佬喺英國，我個妹喺美國，咁爸爸可能又揸住本美國護照嘅，不過佢中意香港住嗱，咁又唔同嘅少少。因為成個家庭咧，某程度上佢唔係話定咗某一個位，都好 global 咯，係啦，好國際化咯，係啦，咁變咗咁又可能會有好少少，係啦，即係其實都幾 depends on 你本身嘅家庭嗰個模式係點。但係總之我係聽好多嘅，即係睇好多 YouTube 啊、Facebook 啊時都話，你要係諗清楚，你係咪為咗個細而放喺個大，定話其實你自己都有個時間表嘅盤算。OK， 我嚟嘅時候係中學，但係我完咗之後，我係會翻去。咁你可能要同屋企人嘅溝通會好少少，同佢講翻，喂，我個仔、我個女大學畢業或者入咗大學，我就翻嚟去生活，去照顧你。咁但係都要睇翻啦。你可能你呢一度，你喺英國好，你喺加拿大好，你嘅事業已經做得差唔多。你會唔會又係放棄咗你呢度嘅事業嘅工作而翻去香港呢？嗱，當然啦，你要兩個階段嘅咯。第一個階段你放咗香港嘅事業嚟加拿大，跟住你拼搏啊，好辛苦咁樣做到啦。但係跟住你由加拿大嘅事業又放棄咗翻香港。但係嗰個 moment 你可能係55歲、60歲，除非你真係嗰個 finance 方面做得好好。即係你可以有嚿錢，你翻到香港唔需要太去搏啦，係啦。咁呢方面大家可以揾我傾多啲偈啊，賣多啲廣告先，可以有得啲嘢唔同嘅嘢啦，可以諗到嘅。係，but anyway，咁我覺得其實呢啲都係一啲 open question 嚟嘅，no right or wrong answer，係咪？即係你冇話一定係我咁樣啱與錯，因為其實真係個個 case 都唔同。同埋每個人對即係我諗移民嗰樣嘢中唔中意，或者會唔會翻去嘅，其實即係嗰個體會都唔同，係嘛？即係就正如當年我跟我爸爸媽媽移民嚟呢度，咁雖然話8-9成嘅後生仔女都會翻香港當時，咁但係亦都有人繼續留喺度，一路喺度。即係我譬如話工作上啊，或者去我嘅教堂上邊咧，都識咗一啲年紀相若嘅朋友。咁當時佢哋就選擇喺度。咁亦都係對佢嚟講都係好事。不過都真係 open for 小朋友咧，譬如大嘅，我哋 stay 咗喺呢度，我當唔需要翻香港啦。即係引申到另一個問題，好笑就係前2日同個朋友食飯，佢而家喺 UBC 讀緊。OK，佢同我講舊年我唔好記得 exactly 邊年啦。UBC 係你師兄係啦，佢話商學院畢業有好多朋友揾唔到工，係揾過啊，係啦，咁。所以我時都講一樣嘢，如果後生仔啊，你邊度唔緊要 ，UBC、SFU 邊間都冇乜所謂。如果係可以咧，我會 prefer 佢去，即係你硬係好想留喺加拿大嘅，我會 prefer 你去多倫多。我自己相對上，我覺得機會會大啲，係啦，或者落美國，係啦。當然，如果最好嘅話，譬如如果爸爸媽媽，譬如父母，我哋翻香港或者翻大灣區。咁跟住小朋友要上嘅話咧，其實我自己覺得亞洲區嘅機會係多，
即係 no matter 你新加坡，你 stay 翻香港 ，even 翻國內等等。咁我覺得嗰個機會係多過你留喺溫哥華。係啦，即係你我知嘅少個人嘅一個概念啦。咁當然如果有唔同意見嘅朋友都可以下面留言啦，話翻俾我聽。咦，你又會點樣睇咧？咁樣係啦，即係引申出去到唔係我哋呢輩啦，下一輩要點樣做？係啦，因為都有影響嘅。如果譬如佢去，如果記得好多集之前我講點解要去多倫多讀書，唔係留喺溫哥華，又或者點解落美國讀書等等，係啦。Anyway， 有興趣嘅留言，我哋又攞集嚟講下。好嘛。OK， 咁啊，節目完之前呢，都係記住訂閱、分享、點讚，3個小新愛回家。OK， 拜拜。